位健康單觀眾，今日請嚟嘅咧係一位牙科伍裕彤醫生。伍醫生你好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想同阿伍醫生講一講咧，就係植牙。即係植髮我就聽過嚇，植牙係都好耐㗎啦，係咪？植牙其實就已經做咗好幾十年㗎啦，其實，只不過就近期就開始越嚟越 common，越嚟越多人討論。點解突然間越嚟越多人討論咧？最近多人蛀牙咩？一嚟啦，二嚟就係而家都市人咧，佢個壽命越嚟越長，咁所以咧佢哋嗰啲牙齒相對嚟講需要用嘅時間長咗好多。咁以前可能好多人佢嗰啲牙齒佢真係甩咗就算啦，食到嘢就算。但係而家就越嚟越多人對於口腔衞生越嚟越緊張，咁佢冇咗啲牙就會想鑲返。於是我哋就越嚟越多病人就會有冇得用一啲方法幫我鑲返啲牙，而植牙就係而家越嚟越 common 嘅一個方案。真係其實梗係知啦，即係細個嘅時候，即係其實聽講植牙係好大嘅，即係大件事嚟㗎嘛，係嘛？哇！即係好似考狀元咁，即係要成家人要討論，即係唔知點樣樣，即係人生大事咁。咁點解嗰陣時係一個哇好大手術啊，好似好緊張咁？咁但係而家就係其實係原來真係有呢個需要，呢個係一個需要嚟㗎嘛，呢個唔係一個美容嚟㗎嘛。係嘛？即係你其實即係因為我需要有牙去咬嘢啊，去成令到自己即係起碼有自信啊。咁呢啲都係一種狀態嚟㗎嘛。冇錯，因為如果好多時我哋好多人可能諗啦，冇咗啲牙，其實最大個影響可能就係譬如食嘢，我唔夠牙食。但係其實你除咗冇嗰啲牙齒食嘢會有影響之外，譬如一啲你講嘢嘅發音啦，你冇咗隻門牙影響外觀啦，其實呢一啲全部都係我哋點解要整翻一隻牙嘅原因嚟嘅。以前好多人佢可能冇一隻牙，佢整嗰啲活動嗰啲咧，刷出刷入嗰啲，但係有邊個其實中意每次食完嘢都要刷個牙出嚟洗啊？咁所以而家大家越嚟越 concern。咁就開始多人會揀植牙咯。頭先你話嗰啲刷出刷嗰啲係咪即係嗰啲係咪叫假牙？嗰啲其實係假牙，其實植牙都係一種假牙。係假牙，我哋一般會區分做活動嘅假牙同埋鑲緊嘅假牙。係。而鑲緊嘅假牙入邊咧，植牙就係其中一種。咁你鑲緊嘅假牙其實簡稱咪就係植牙咯？又其實唔止嘅，即係好多種嘅。佢仲有啲 option 咧，譬如話有一種我哋叫做牙橋嘅牙橋，其實即係點咧？即係譬如我哋中間冇一隻牙，我哋用側邊嗰隻牙借力去做一條好似天橋咁樣，佢都係鑲緊嘅，但係就佢相對植牙嚟講咧，就會叫做簡單啲，因為佢唔使手術。咁所以亦都有一部分嘅可能老人家啦，佢真係好驚手術嘅，咁佢就會揀呢一種。而家嘅植牙就冇以前頭先我講嗰啲咁大陣仗啦，係嘛？而家係咪係一個比較簡單、大家容易接受嘅一個手術啊？而家其實就我諗主要係因為做植牙嘅方法而家越嚟越多，有一啲我哋叫做微創嘅植牙。咁微創去譬如整隻腳，咁大家都知個傷口其實會細好多，恢復都會快好多。咁同樣嘅嘢其實 apply 喺植牙嗰度做嗰陣時，其實就相對個手術時間短。做完之後個傷口嗰個不適感亦都會低，咁因為呢一個原因，其實就大家開始對呢一樣嘢就慢慢越嚟越接受咯。通常如果一個即係患者要植牙咧，佢係植牙嘅邊一部分？其實就植牙嘅話咧，要視乎翻，譬如你冇咗邊一隻牙啦，大牙又好，門牙或者中間嗰啲我哋叫做小臼齒都好，其實都有佢個作用。而一般我哋去做植牙嗰陣時，我哋可以簡單理解成其實就分兩 part。每一次我哋做所謂植牙咧，我哋首先第一 part 咧就係要植咗個牙腳落去先，植咗個牙腳落去啦，個牙腳就會喺你身體入邊慢慢生穩陣、生實。咁呢段時間一般我哋會等大概3個月左右，大部分嘅 case 都係等到佢生實咗，我哋就再裝上面嘅牙冠上去，咁就構成咗成個我哋叫做植牙啦。都係一段時間嚟嘅，都要段時間㗎。一直落去佢未生實咧，我哋通常都唔會咁快就裝個牙冠。如果唔係咬下咧，我有啲病人佢真係會咬鬆㗎。咁所以呢一啲我哋就一般都要等咯。咁嗰3個月食唔食得，進唔進食得嘢㗎？嗰3個月係可以用嗰邊食嘢嘅，因為我哋頭先講啦，其實我哋一開始只係
植咗個牙腳落去啊嘛，上面其實我未裝過牙冠噶嘛，所以你咬嘢嗰陣時其實係唔會掂到佢嘅。咁我想問啊，如果有一啲病者嚇，即係佢好多年㗎啦，即係冇咗牙好多年，突然間跌起條筋話啊，咦而家都植牙，喂我嚟醫生我嚟植牙啦咁，因為佢咁耐冇用到，有冇分別㗎？會啊，會有分別嘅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剝咗啲牙之後，其實嗰啲牙骨佢冇咗隻牙撐住啲骨，咁所以其實佢係會收縮嘅。尤其如果你話我剝咗牙，可能我超過10年啦，佢個牙骨其實係會縮得好犀利。咁如果去到嗰陣時，想整喎，咁得唔得咧？我哋一般都會同佢先做個評估。如果評估咗佢嗰啲牙骨個情況唔得嘅，咁就可能真係整唔到。但係如果marginal啦都整到，但係可能要做一啲額外嘅手術，譬如要植骨啊嗰一啲咧，咁就到時要再同佢哋去溝通咯。呢一種咁樣嘅即係植牙嘅手術，我就仲要係微創添。如果我問有冇風險，會唔會係有啊？係好多啊？冇啊？定係點啊？有冇風險？其實你話風險，我哋會咁樣講嘅。所有手術其實佢都會有佢個風險。但係我哋會話大部分嘅風險，其實我哋喺做手術之前就應該要評估過。如果病人譬如佢相對年紀大啊，或者佢有好多長期病，譬如有一啲食緊薄血藥啦，或者佢係有啲骨質疏鬆啊嗰啲，咁相對嚟講其實佢個風險就會比較大啲。咁但係你話個手術本身，如果我哋一開始評估過佢呢一啲外在嘅風險其實都相對低嘅話咧，個手術本身因為微創啊嘛，個傷口其實都細嘅，呢一 part 嘅風險就會相對低啲咯。好嗱，咁樣我而家考驗下你啊，呢度有3隻牙咁樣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呢中間呢隻牙咧就要植啦。咁啊植咗落去啦，植咗落去。如果有一日即係年紀又大啲咯喎，呢隻牙或者呢一隻牙開始牙肉啊啲唔知點樣樣，會唔會影響到呢一隻植咗落去嘅牙？因為佢植死咗喺度㗎啦嘛，會啲牙肉啊，或唔知神經啊，會唔會影響到㗎？絕對會，絕對會。我問得幾聰明，直接俾你問中咗個位啦。嗱，因為我哋個口其實唔可以真係每一隻牙單獨咁樣睇嘅，佢哋都一齊存在喺我哋個口入邊㗎嘛，每一隻牙。所以當我哋去做一啲我哋叫做植牙嗰陣時啦，頭先講得好好，側邊嗰啲牙齒如果佢有問題嘅，一定都需要處理，因為佢喺正隔離嘅啫。如果側邊嗰隻牙其實佢譬如有一啲牙周病，佢個牙腳係有一啲細菌喺度，其實轉頭佢就會惹過去㗎啦。咁所以呢一度係絕對需要去留意返，亦都唔係話植完牙就一勞永逸嘅，嗰隻牙都要定期去覆診，定期去 check， 咁樣先至可以安全。一位即係患者咧，最多可以同一時間植幾多隻牙㗎？有冇㗎？其實呢一個好多時我都聽到病人會咁樣問嘅。我會咁樣講啦。嗱，一般嚟講，譬如我哋如果見到病人佢冇咗啲牙嘅，譬如佢冇咗一隻，咁我哋通常就淨係會 recommend 佢整一隻啦。但係有啲病人嚟到，如果佢嗰個牙齒其實佢成排牙可能好多隻牙，佢都情況好差嘅，咁嗰啲情況下，佢可能係需要將全部牙都要剝晒佢，然之後就成口再整。咁呢啲其實就係我哋行內入邊所謂嘅全口重建。全口重建係啦，成排牙再整過，但係嗰啲其實又好得意嘅喎，佢唔使種咁多隻嘅喎，因為我哋一個成年人唔計智慧齒，其實佢大概係有28隻牙嘅。如果我哋要鑲翻嗰28隻牙咧，我哋唔使種28隻嘅，一般我哋可能種4至6隻腳喺入邊，用嗰4至6隻腳成排撐起佢，咁其實就大部分嘅做法會係傾向係咁樣咯。OK， 即係可以咁做嘅，可以咁做，係啦。咁呢啲佢頭先你話係有機會，即係如果隔離嗰啲即係發炎啊、啲神經出現問題，佢都會影響佢咧。咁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佢係咪即係永久內用㗎？如果佢清潔得係理想，亦都有定期覆診嘅，我哋會話佢個壽命係相對永久嘅。而好多 study 都話其實佢超過10年，好多嘅 study 佢個成功率係超過95%嘅。咁所以呢一個會係一個相對合理嘅方案咯。護理方面就係啦，頭先你話清潔得好嘅話，就係咪都係普通當刷牙咁樣，即係日常即係好似一棚正常牙嘅護理，使唔使特別要整下呢隻鋼牙或者咩牙㗎？其實嗰個清潔上同一般我哋叫做真牙個清潔方法都係差唔多嘅。
刷牙啦，要用牙線啊嗰啲，咁其實呢一啲做翻足，理論上佢已經maintain得好好㗎啦。如果喺例行檢查嗰陣時，譬如我哋 check 到，咦佢入邊好似有啲污糟嘢喎，佢好得意嘅，佢可以拆出嚟，咁我哋就可能會拆出嚟幫你去洗嗰隻牙，洗完再放翻落去咁樣咯。你種咗一隻牙喺入邊。但係你平時食嘢咧，你用力嘅時候咧，你因為你係用天然你自己棚牙嘅，即係抵抗嗰啲咬嘢啊嘛。當你用力去咬或者食嘅時候，你係咪真係有啲嘢？喂，你會提佢花生啊硬嘢，你唔好嚼喎，即係會影響。有冇一啲咁樣嘅情況？即係你食嘅時候，佢未必可以全副你平時正常牙嘅功用嘅，即係佢個 performance。絕對係嘅呢個，所以好多時我哋啱啱幫病人可能裝咗一隻牙齒上去之後啦，通常佢哋都會需要一段適應期，而好多人亦都會翻嚟話，咬落去一開始個感覺好似有少少唔同，但係過咗一段時間，可能1至2個星期，大部分人其實都會適應咗，個感覺的而且確係有分別嘅。但係就你話日常生活用佢會唔會話盡量少啲硬嘢啊嗰啲咧？咁呢啲我通常都會同我病人講，其實你真牙你咬硬嘢都會崩啦，假牙其實都係嘅。如果你真係用得佢太犀利，咬得太多咧，佢的而且確係會崩，係會損耗。只不過呢一隻牙佢有個好處就係佢真係損耗咗，你可以好似換零件咁拆佢出嚟換翻佢上去。但係真牙就可能會比較困難一啲咯。即係大家嚟試一個唔會崩咗，咁你抽起佢，因為你有咗個裝腳喺度，擺落去啫。係啦，除非個裝腳受損咯。嗰隻牙係其實係咩質地做㗎？啲牙其實而家整大部分嘅 case 其實都會係用一啲陶瓷牙啦，一係就全陶瓷牙，成隻都係陶瓷。另外一個就係半金屬半陶瓷，咁呢個就會係比較上一代嘅醫生會比較中意做嘅。係啦，但係半陶瓷半金屬佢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成日會崩咗一忽之後咧，睇到入邊啲金屬，咁就唔靚咯。咁你笑起上嚟就黑住一笪，咁就冇咁靚咯。OK，係啦。好啊，哇！即係一講起植牙咧，我哋都好多問題要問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大家有啲咩問題咧？即係想知道植牙咧，即係即係聽下阿伍醫生講都係即係好咩喎？即係好越嚟越 common 咯喎。咁大家不妨留言喺呢條片度啦，即係關於植牙嘅。咁有時間嘅請阿伍醫生得閒又覆一覆佢哋。如果真係要詳細啲嘅，就請再上嚟覆。好吧，冇問題。唔該晒，今日覺得呢條片有用嘅，請同我分享出去，訂閱、點讚同埋撳鐘仔。